我嚟呢個羅湖村呢間新開嘅潮好味大排檔食嘅。佢呢個潮汕砂鍋粥我食過呢，好鬼正，上次冇拍視頻，所以今次再嚟呢度食。我呢通常三仔啦嗌呢中鍋158夠食㗎啦，有好多碗嘅。呢個就係潮汕蝦蟹砂鍋粥，你睇下啲蝦蟹幾多，鬧極都有啊，同埋勁鮮添。哇！有成2隻蟹嘅份量啊，配埋呢個叫咩芫茜正。呢個係沙姜雞煲嚟啦，哇！卜卜卜卜，你睇下啲幾有鑊氣，仲係卜卜卜卜卜卜卜。呢個係腐竹白果豬肚煲，都係全部卜卜卜緊，好有鑊氣。好啦，埋單啦，食咗3個餸，一個潮汕粥，跟住一個雞煲，一個豬肚煲，3樣嘢加埋茶錢333蚊。如果鍾意我呢段片嘅朋友，請幫忙分享、讚好、訂閱，多謝晒。